開始咗㗎啦，又係啊，跟住你歡迎翻嚟由卡巴贊助大家嘅由 J Daily 嘅感情台。好，又繼續今日有阿紅，然後我耶穌，同埋今日有靚女嘉賓。我係 Rose，大家。Rose 係一個好靚嘅女仔，工展會小姐啊嘛。上年係攞唔到任何嘅。係但係我見到你張相，你工展會嗰張相都似係你老咗10年嘅你咯。係啊，點算啊？但係唔係好 OK 喎？如果你以中女嘅年紀嚟講，咁嘅樣都食得落，都食得落嘅喎，其實都。我要喺呢度走，我要退出，我要即刻退出。你即刻退出，係啊，即刻走啊！冇錯。但係工展會小姐得一個獎嘅啫。即係貴咯，好似。跟住仲有啲咩即係冇最上嘅小姐啊，咩笑容最靚嗰啲冇嘅。好似有喎，咩最係個才藝啊！你上鏡嗰啲。咁你有咩才藝啊？你我唔識，我都唔識，我真係都唔識。有幾多個參賽者？total 有7個啊嘛。9個定10個定8個，我唔記得咗喎。有8個，咁啊頭3個加埋2個特別獎，即係個機率都好大喎，有獎。點算啊？我真係好差睇啊！但係啲人你講先，你才藝表演你表演咗啲咩啊？我求其跳啲中國舞咯，因為我乜都唔識㗎，我冇才藝㗎個人係，我淨係識打機咯。咁你才藝表演中國舞係咩舞啊？攞住把線揈嚟揈去嗰啲啊！咪即係大媽散舞咯，咪線舞咯。我知邊啲啊？我知邊啲啊？我知邊啲靚嘅。李生啊？唔係阿里山唔好聽，阿里山好其實我本身想表演唱閩南歌㗎，但係你識閩南話嘅？我識閩南話喺台灣讀過書㗎嘛？因為我屋企都係福建人嗰間嘛，跟住哦。我呢個 idea 係嚟自於我有個唔知邊個 friend 同我講話，佢話灣仔工展會嗰度好多福建會去行㗎，跟住佢哋唱。係啊。就會覺得你好親切喎，你好似我哋嗰邊啲妹妹咁樣，因為連個會長都好似係即係嗰邊好多福建人㗎嘛。咁但我未下定到呢個決心咯，我未下定到。才藝表演係唔需要講嘢，唔需要唱歌，齋跳舞嘅。你要去自我介紹先，你好，我係1號888 2號冇，跟住就去跳舞。咁介紹咗自己就嚟，即係你冇嗰啲問答環節嗰啲腦筋急轉彎嗰啲嘅。嗰個環節好似擺咗喺第一日，即係都有呢啲嘅腦筋急轉彎係咩㗎？考 IQ 題嗰啲啊？其實係唔係即係俾即係情景題。得㗎，其實係背稿㗎喎。講多背稿㗎，原來係。俾個 question 你，但係你一早背好晒咯，所以你見到我哋講得好流利就係咁解咯。非常之官方嘅就問你工展會成立幾多年啊？跟住我哋咁如果你背唔到咪撲街。係啊，你背唔到就戇鳩。但係都俾埋個答案你背一個星期你都背唔到你就。我俾足1星期你背嘅。係啊，唔係即刻背㗎。咁但係嗰啲即係每人都知我會問咩問題，但係唔係10選1嗰啲就唔係嘅。唔係10選1係個 MC 同你會對嘅。我會對嘅。係。都唔知講唔講得，不過唔緊要一算咯。咁有冇泳衣環節嗰啲冇嘅？冇啦㗎。咁凍嗰陣時係嘛？係喎，12月喎，係喎。即係唔會有，即係純粹都係冇特別環節，即係唔似選美咁樣喎。佢有個產品介紹環節，有才藝表演環節，最特別都係應該呢兩個。咁你無啦啦嗰陣點玩工展會小姐嘅？都係多得你哋，都唔得㗎，多得阿當俾呢個機會我。好啦。俾呢個機會我，咁我就膽粗粗，因為係 budget 㗎嘛有，我就有個 job 嚟㗎嘛，咁我就爭取呢個機會，我就膽粗粗遞咗俾 TV，跟住老闆又咁啱即係嗰邊嗰個公司我覺得 OK，用咗，跟住我就去馬就好敬業㗎，我冇遲到冇剩咯。其實佢真係好敬業，佢今日約咗我哋呢個時間，佢都早咗10分鐘到。我上一次去同佢出席 event 咧，佢第一個女仔咁準，佢早到啊，佢早。即係我平時出席 event，我係會早半個鐘到嘅，係啦。咁入到啲 emoji 俾你整。係啊，早半個鐘到啊，佢係遲我少少咋，佢遲我少少到嘅。OK，即係我係早半個鐘，唔係我早。哇！你到㗎？唔係我喺樓下啦。OK。係啦，即係我一定係早半個鐘到，我係打點一切嘅。跟住佢之後第一個。係啊。OK。喂，咁你而家係做緊啲咩㗎？而家係保險再加 KOL 再加嚟緊可能會做記者，即係咯，即係咁講，即係咁，係啦。係啦。即係保險做咗好耐啦。2021 4-5年啦，4-5年，一畢業就係咁咪撈得好掂喎，風生水起咁樣。唔係㗎，因為我好勤力咯，可能就係天道酬勤啊，真係。哇！你好正面啊！呢個説話好正面啊！唔係一個正能量嘅人嚟嘅，即係我唔係嗰啲做咗之後又話要感謝主、感謝客戶咁就，我係真係好平凡咁樣去做咯，即係我個能量係好平凡㗎咯，所以可能就慢慢平凡啲就。即係 keep 住做就係咯。咁但係其實講真，你本身因為你先天嘅條件都唔差啊嘛，
咁你係啊，你實會你簽單嘅中嘅機會率一定會有啦。有冇試過同啲客會有嗰啲秘密飯局啊，或者啲客會有追你啊，即係係咯，為咗追你，跟住又想係咁話，喂出嚟傾下保單啦，或者其實個心裏面覺得你靚女，跟住想追你即係可能譬如啊我哋成日都可能我哋之後成日約你喂出嚟拍下嘢啊，係冇得爆，冇得爆，真嘢冇攞出嚟講係啦。因為我覺得好睇咩叫追，即係有啲人可能覺得我車你翻屋企或者我送禮物俾你嗰啲就即係叫追嘅，有啲人唔係嘅咩？我唔知㗎，因為而家就係有啲女仔都喺度界定緊呢樣嘢，到底係要送禮物先叫追，定係乜乜先叫追咁樣。所以我其實會同人哋講我係男朋友先㗎咯，即係總之你做乜嘢你都同人講你係男朋友先。咁好惡咯成件事，一嚟就見到喂我有男朋友咁樣。慢慢傾偈，你會傳達到你想要嘅，係一定會話我係男朋友啦咁樣。咁你 IG 嘅時候會唔會喺個 info 即係你嗰度你打 at 埋男朋友嗰啲啊？我冇，但我會 post story 咯。咁你會點樣拒絕個男仔啊？如果譬如你而家有男朋友，咁跟住之後你 feel 到嗰個男仔對你有意思啦，咁你會點樣拒絕佢啊？係啊，即係譬如我同你已經係有一段識咗，可能見過幾次啦，咁跟住之後到仲未簽到單喎，咁跟住我再約你食飯。我遇過，我會放棄呢張單咯，即係我會放棄咯。你會放棄呢張單？係咯，如果佢係咁用同一個理由去約我，但係如果你對我都有啲 feel 咧，我有啲 feel 好難，我好難對。可能會對人有 feel，可能對即係對男朋友以外。有冇遇到啲好麻煩？佢 case 係冇簽單，咁你冇簽單約咁多次，梗係收你皮啦要。但係咁啊簽咗單，跟住係咁樣，喂出嚟 review 下張單啦，哇咁樣嗰啲，咁你咪咁你咪拒絕唔到咯。我覺得喺成年人嘅世界，佢哋都好識做㗎喎，即係好難會，即係佢哋就好少遇到呢啲奇怪嘅。唔奇怪喎，呢啲先係正常喎。同埋而家所有嘢都係上網搞掂晒㗎，即係你有咩想改，我電子幫你改，我 FaceTime 幫你改咁樣。佢話唔得，一定要約出嚟見面先，見面再講。食飯都得嘅，即係食飯，因為我已經係我個客啦嘛，你食餐飯就翻個地方都冇所謂，因為佢又唔會對你做啲乜，佢可能真係冇 friend 或者係即係我都冇 friend 喎，我都冇 friend 喎。即係咯，就係咁講咯。咁你當初點解會做保險嘅？因為嗰陣時啱啱畢業，咁我係讀經濟㗎。跌翻 economic cost 嗰啲係嘛？經濟學係叫咩啊？我唔知。知即係環球經濟嗰啲咯。微觀同唔係你即係點樣睇大市後市嗰啲啊？唔係，佢好少講股票啊，佢主要都係講微觀經濟同埋宏觀經濟，跟住講話唔知咩國家嘅政策對呢個會。即係有 franchise 啊嗰啲咁嘅之類咁樣嘅嘢。讀嘅係中文咯，一香港我真係拗晒頭。economic cost 係咩啊？你知唔知？經濟成本啊。係啊。嗰啲好耐冇讀啦，我已經唔記得。highest value option for gone 啊！我犀利，我屌你包書包，我快包書包，屌！煩嘅係我讀嘅係中文啦，翻譯唔到㗎。中文我真係唔識啊中文，因為我讀嗰陣時英文係香港多讀英文。highest 可能係經濟人嚟嘅咩？收下咯。好嘅我哋而家諗住做碩士讀翻，我唔想自己停滯，即係唔讀書。咁犀利啊！咁犀利嘅。係咯。諗咗好耐㗎啦，咁咁你讀經濟同點解會揀保險？差唔多嘅都。其實我個 best friend 佢媽咪就係做呢行嘅，咁嗰陣時我由細到大同我 best friend 即係都覺得佢好唔受衣食喎，因為本身我係單親家庭啦，做好多 credit card 嘅嘢都要我自己去翻工啊嗰啲，跟住我就嗰陣時翻嚟香港就問佢：你阿媽係做邊行？你成日見佢咁得閒，又可以同我哋去玩喎，因為佢成日同我哋去玩㗎。跟住佢阿媽係做咩唔知保城啊，跟住我就入咗行，因為佢咁啊即係做佢下先。做佢下先，因為就離開咗間公司冇跟佢做，因為佢媽咪就唔係我個 style，佢阿媽係嗰啲姨啊，唔知你知唔知嗰啲喺大陸簽幾百萬，一個月揾幾百萬，成年就揾幾千萬㗎，即係簽大單咯。咁你咪做好咯，呢啲咪做好做。因為佢個人物同我個人物，因為佢係唔知咩喺大陸讀書嫁過嚟香港，咁佢本身班同學就已經係大陸人，好有錢。即係已經有個 level，因為係 OK 嘅。分開大陸人。因為我有啲朋友佢本身佢自己屋企有個車隊咁樣，咁所以佢即係做保險咧就簽撚晒成隊車隊嘅保險。所以做有大陸背景嘅人就係會係好似嗰啲姐姐咁。咁你都係台灣讀書，你都係台灣背景㗎？台灣真係可以。冇大陸。喂，你喺台灣有冇拍過拖啊？有冇？台灣冇，但係因為台仔唔掂。你 worst 中嘅 worst。點解咧？點解？有冇試過同台仔一齊先？喂，咁如果香港人如果香港人去撚到台灣，咪好撚吃香？即係香港男仔。咁台灣人咪中意香港仔咧？中意㗎，因為覺得佢哋好 charm 咯。
喂，有機會喎。有 charm 有 take caring 咯，因為係我聽翻嚟嘅，佢話即係你哋香港男仔會車人啊，又會。但係點解你會覺得台仔好差咧？好差㗎。因為咧之前都有女嘉賓講過，就係話千祈唔好信台灣仔講嘢咯。佢哋出軌係好正常咯，即係好 common，佢哋覺得出軌係好 common 嘅事。香港都你冇諗過香港其實都係。但係佢哋係好做到好出面㗎，尤其是佢哋嗰啲咩汽車酒店啊，又咁成熟。冇聽嗰啲 OK。之後同埋未一齊都會唔知無啦無啦，有一次勁奇怪咧，有一次我上堂啦，咁我哋個課室行樓梯啊，我哋成大班 friend 一齊走，無啦啦有個同學拉我嘅手咯，跟住我嚇到抽。但係台灣嗰啲戲係好撚 sweet 嘅喎，啲男仔。無啦啦拖你嘅手喎，即係香港男仔你係要確定咗拍拖先會拖你嘅手。咁係咪無啦啦搭你膊頭？因為嗰個台仔唔係柯震東啫係咪？因為嗰個係如果個台仔柯震東唔奇怪啊，唔係。我無啦啦搭住你。唔係柯震東影相都咁樣箍頸嘅喎，但係。我覺得好奇怪咯。咁你而家有冇拍拖啊？有啊。而家有拍拖嘅。聽講你男朋友好勁嘅喎。佢真係咩？我唔知，好似都 OK 嘅。幾高啊？佢幾高啊？你係咪中意350啊嘛？好似係咯，350。哦，佢係打咩位㗎？哇 damn！SG 睇下你對。哇，幾驚你答唔知啊 ！SG 嗱 SG 係咩啊？SG 係咩啊？OK，即係佢咁啊，即係佢勁攞分嘅喎，得分主力喎。好似係冇錯。咁佢平均一場係有冇話攞幾多分？我要好睇邊個教練教啦，就即係因為以前嗰個教練就已經 pass 即係你一世，咁就上年佢情緒都有影響，所以好少出場咁。跟住係咯。你咁邊一隊啊？你而家好似講唔講得好似俊宇應該講得。講得係咯，俊宇 OK。因為都應該就係開波啦，係咯。即係轉咗會嘅。轉咗會。你同你男朋友係點樣識㗎？我同佢識咗好耐啦，好似係10幾歲翻 part time 嗰陣時翻私立嗰啲 cam girl，即係嗰陣時我係即係冇乜錢啦，要揾工做，但係嗰陣時翻餐廳侍應得唔知嗰陣時未有最低工資，好似得28蚊。戇鳩啊！麥當勞嚟㗎。係嗰陣時係翻呢個。咁唔係啊，麥當勞再低啲嘅，講真啊。16年翻嗰陣時中幾翻工，中一中二翻工，跟住之後嗰陣時有個 friend 就話有啲私立籃球想揾啲靚女就去幫手做 cam girl，咁就幫手跟住一個鐘成100-200蚊衝去做啦。爭好撚遠喎！跟住之後就嗰個司機老闆就同我講話有嚟緊嗰場係個男仔好勁嘅，你要影多啲佢，啲相佢影。即係你仔仔已經係風頭躉嚟嘅喎，之前細個已經係。佢好似係咯，北區即係粉嶺上水嗰個。係啊。即係北區球王咯喎，真已經係。嗰陣時啲人叫燕帝㗎，勁好笑㗎，因為佢個名有個燕字，啲人話燕帝。即係翼帝啲 friend 啊，翼帝啲 friend。燕帝好撚勁，好撚勁，好撚勁。跟住你做咗小迷妹啦，做咗 fans 啦。我唔係呢啲嘢㗎，我係其實嗰陣時我唔係咁中意打波嘅男仔㗎，即係實際。有波牛啊嘛，有好撚臭啊咁樣。佢哋係玩女咯，即係我覺得佢哋好玩女咯。所以細細個係當識個 friend 係 OK，但係唔會有進一步嘅。即係識於微時㗎咯喎，青梅竹馬呢啲㗎喎。細個都差唔多㗎啦。係咯。咁哇車都差唔多10。但係唔係而家好幾年㗎啦。但係唔係識咗好多年咧，已經係 friend 鬆咗㗎啦咩？嗰陣時其實我有男朋友，但係嗰陣時因為我哋即係做嘢咁，我會 get 好多人嗌住，即係當係一個工作機會，睇下仲有其他列去，咁所以嗰陣時同佢做咗 friend 先咯，即係 IG 嘅。跟住好多年之後就散咗啦，即係又恢復單身啦，跟住就即係佢知道之後就主力出擊啦。係啊。佢點樣追你？佢點樣溝你啊？我呢啲要學喎，呢啲要學，你真係要學。但係點樣溝你？正常套路嚟嘅喎，因為嗰陣時我覺得我都係偏向，我唔知啊。我呢啲唔係正常套路先。係啊，唔係正常先學啊。佢第一次帶我出街係食文記咯。即係我哋做啲嘢係好鬼貼地喎，即係去食車仔麵啦，跟住睇戲啦，跟住冇去啲好高級嘅場所，冇食翻單嚟咯。冇問題。咁樣就可以。其實女仔係中意呢啲嘅喎。咁啊係維持咗幾耐？係一次即係去完呢個約會之後，下一次就一齊咗。唔係，因為咁快啦，要睇定啲先㗎嘛。即係睇。但係你 feel 半年。係啊，半年咯，好似有半年。哇，溝咗半年啊，黐撚線！點解唔係3次就搞掂㗎啦咩？邊有咁快啊？真係咧。我覺得一個我覺得要睇定啲先。3個月已經係最。3個月咯，差唔多3個月至半年。但係你會唔會俾其他機會男仔喺呢一段時間裏邊？我唔係好多桃花嘅啫，諗太多啦，即係冇乜人追我，真係你話。咁你有冇玩交友 Apps 喎？冇。嚇，冇玩交友 Apps？點解你係唔玩交友 Apps？因為我覺得我係好 I 嘅一個人。我覺得本質上我唔玩，其實好多原因嘅，純粹因為我最 deep 嘅原因係我真係好悶咯個人。我係淨係好中意喺屋企打機睇戲，
如果有貓就更好啦，但係唔俾養貓係咯。跟住咁但係你話你冇乜桃花，咁你又唔玩交友 Apps，咁咪更加識唔到啦。我係冇所謂，我係唔即係嗰陣時我個諗法係，我有冇男朋友我都好開心咯。我唔要男朋友都冇所謂，即係我唔係要追求一定要拍拖咁樣。哦，好開咯嗰陣時。哦，係咯。咁如果你玩交友咧，你會要啲，你會最concern啲咩？如果你玩個交友 Apps，你會最睇嗰啲咩？我覺得應該係安全性或者係嗰個真實性咯，用真實性咯。即係你驚係要有啲假相啊、假人嘅，但係你就冇玩過。冇玩過，我成日俾人偷相仲要。哦，即係你成日俾人偷相，所以你知嘅，你知嘅。有啲人會 cap 翻俾我問我呢個係咪我冇玩過。有啲人擺我喺。但係你啲人問得翻嚟，證明你已經有少有名氣㗎咯。係啊，所以唔明點解一定要偷咯，同埋啲台灣嗰邊就係偷得好鬼癲㗎，即係有啲可能會偷喺 Telegram 話我係賣相或者做 PTGF 嘅咗出嚟，唔知幾多錢入數先咁樣，我應該唔會有我鳩到真係入咗數㗎，即係咪真係會㗎喎。會㗎，會㗎，會㗎。戇鳩，真係我覺得好戇鳩啊！即係偷相不特止，仲要擺我上 Telegram 話嗰係我，跟住又話有啲喺台灣開 AC，即係得好劇，可能我唔夠出名。如果係李元玲就好咯。唔係㗎，其實有啲人唔睇真係唔睇嘅，即係我都係唔會知道，即係而家時下最撚紅嗰啲女仔係咩女仔咁，係啊，所以都真實性都好緊要。哦，咁我都試過一次咧，就係玩一啲交友 App 嘅時候咧，咁啊交換相啦，佢 send 咗佢咧一個其中一個女 KOL 嘅相俾我，我話屌啊，呢個係一定唔係你咯咁樣講，跟住就會知，即係其實我都覺得真實性係緊要啲嘅。係啊，係好緊要喎。咁我哋之後就會推介個 App 俾你，其實嗰個 App 都有啲即係好主打真實嘅，係啦。卡巴係一個嶄新交友體驗。佢嘅坐車功能，司機係需要驗證駕駛執照、核實身份，乘客亦可以揀合你眼緣嘅人車嚟，可能係世界上唯一容納唔到網騙嘅交友 Apps。一趟旅程，緣定今生，出 pool 就梗係喺卡巴出啦。咁你男朋友嗰陣時追咗半年先溝到你，中間有冇啲咩小插曲啊？即係你會唔會即係會唔會突然之間你？即係佢溝緊你嘅時候，你會覺得哇！突然之間會覺得哇好扯啊，或者你係會中意一種咩嘅形式嘅？我覺得扯㗎，因為我係唔中意，即係我覺得太快一齊好冇安全感，我都未知你個人係點。跟住如果你咁快話你同我一齊，我會覺得好驚咯！我唔知你哋會唔會呢個 feel，可能男仔會唔會㗎，越快越好，屌你即刻搏嘢啊，大佬！係先？我都鳩住係生菇啦，屌你個尾中唔出啊，係咪先？好似唔知第三句佢就突然間表白。第3個月，其實都幾忍得第3個月先表白。第3個鐘好快。但係你應該係俾咗息路佢先表白，定佢係突然間表白？㗎。但係呢3個係不斷咁同你出街嘅。都唔係不斷，間唔中。哦，跟住可能我一個禮拜見到唔見到一次啊？應該都有，好似我已經好為，因為我記憶力好差咯，成日。OK，anyway。跟住佢突然間表白，我就覺得好驚，跟住我就冇覆到呢個 message。我冇試咗啲 message，跟住我就唔知覆啲咩鳩嘢，即係其他鳩嘢。我話今日呢杯奶茶好飲喎，佢企好中意。即係推走咗個信息佢係。OK。咁啊，即係拒絕咗啦。張牌佢又問我喎，就親口問你啦。都係手機問，跟住再隔多一排先親口問。親口問嗰次我就話，因為我係好慢熱㗎，我覺得有啲急或者係咯，我好似咁樣答。我真係被拒絕㗎喎，原來。拒絕我咁樣説，我話我唔係，即係我冇拒絕喎，即係我又唔係真係話我唔中意你嗰啲，我話即係我因為以前經歷。你唔想拍拖或者覺得好快嗰啲啊嘛？我覺得有啲慢熱。有啲慢熱 ，OK。上一即係以前有啲好唔係咁好嘅經驗，我係。即係又唔係太快你就 OK。太快，我係驚有啲，即係我好驚咯，總之就係冇安全感。哦，咁但係都要再考多幾耐，即係你半年啊嘛，即係等多3個月。前後已經表白咗3次啦，已經。講就一齊咗咯。第四次，哦，即係你就覺得太長咁樣，所以你即係反而如果放慢腳步嘅，你會唔會即係可能譬如我但係男仔好怕 friend 鬆咗咯，即係。明你諗咩㗎？即係有啲人覺得我咁樣追你，咁你會唔會其他人追緊你又唔知性啊？即係你當我係兵牙咁樣嗰啲咯。所以我都覺得呢樣係一個好難破解嘅矛盾。咁你仔仔對你做過啲幸福嘅嘢，即係 sweet 啲嘅嘢係做咩啊？即係頭先你話你做啲嘢比較貼地啦，咁佢總會做一啲嘢令你難忘啲嘅，即係撻著咗你個掣啊！即係覺得好 touching。係啦。好 touching 啊！其實真係好多㗎，但我即係可能我生日或者週年紀念日。又係生日喎，真係女仔真係好撚重視生日嘅喎，個女嘉賓都係話生日嘅喎。其他可以慶祝㗎咯喎，其實你除咗生日。其實唔係嘅，情人節、聖誕節，嗰慶唔慶祝係你諗出嚟，係諗出嚟啫嘛。求其安樣嘢都可以慶祝㗎。因為嗰陣時即係每次生日都會送啲比較好嘅禮物啦，但係有一次唔知係紀念日定係生日，佢就整咗個類似一個盒。
跟住入咗好多我哋以前嘅相咁樣。哦，嗰啲我即係 IG 成日見到嗰啲，係邊㗎？即係 IG 成日見到，成日喺講 IG 講見嗰啲。入邊佢擺隻撈喺入邊。哦，相都唔係重點。哦，OK OK。即係撈先係重點，唔係講下笑咧，搞下笑嘅。因為但係重點都係重點。 OK OK OK。跟住就我係冇諗過佢會擺心思喺度，因為以前咧佢就係會就咁送個禮物俾你啦。但係佢係有花心思，會想你掀開啲嘢，或者個蛋糕入邊切開某啲嘢，即係你會有心思喺度喎，所以就幾 touching 咯。因為就係好似啱先我講，正常你就係就咁送嘅啫嘛，但係佢會做其他嘢咯。睇連呢啲 touching 嘅原來，咁佢會唔會印你個樣做件 T 恤啊 T 恤，今日我試過，係咯，我成日 IG 嗱，我 IG 廣告就係成日見到呢啲啦，就係話好耐點抄我嗰啲橋點？我嗰陣時送都未有 IG，屌！跟住着出門口啊！係啊，即係佢着住你個樣係型嘅，係型嘅，有 design 嘅，即係唔係淨係一張相嘅，都幾係啊，型我覺得就嘅，咁一張相唔係啊，型嘅，型嘅。你講咁耐，我其實唔肯知你中意咩類型嘅男仔嘅喎。哇，其實我想講呢條問題，我到而家都未你未有一個好肯定嘅答案。係好 depends on 嗰刻 moment 你需要啲咩咯，就好似我又想 elaborate 多個話題啊，死啦！唔知會唔會太離？唔會啊，講好似有啲女仔可能佢本身某個時係中意某啲男仔啦，係跟住突然間去到要結婚嘅年齡，佢就會想要一個穩定嘅男仔咯，即係就係喂，你呢個修飾咗，我再重新演繹就係我玩嘅時候我中意渣男，我想結婚嘅時候我就揾個暖男結婚，係咪咁樣？好似係咁咯。仆街啊！你好似係咁嘅，但係我之前到而家都係，我覺得係想要個男仔唔好咁花心咯，即係我唔係咁中意。即係冇咁渣。其實好難，我去撚到80歲，啲男人都花心㗎啦。所以我其實我之前有啲 friend 問我，即係點解？即係我話唔係咁中意靚仔，我唔中意啲 IG 網紅靚仔。咁佢就問我點解？我因為我覺得靚仔都好花心咯。但係我覺得你咁樣講有少少冇乜說服力喎，我覺得。你啲仔仔都幾靚仔啊，冇乜說。代佢多謝。冇乜說服力喎，你係咪講？啊，真係㗎！但係你過往嘅仔仔同你而家個有冇啲共同嘅 pattern 嗰啲咁啊 pattern 啊，係即係譬如可能有啲係一定要高啊，照顧我咯，我覺得係識照顧人咯。識得煮飯會唔會加分？煮飯就唔會可以叫外賣，但係要識照顧人。但係識得煮飯好好食會唔會加分？都唔會，我唔中意煮家飯嘅因為。好照顧你咩意思？即係識幫你叫外賣。照顧我嘅意思係，譬如可能係以前讀書就我想佢可以接我翻學放學啦。即係要有車㗎喎。有冇車都冇所謂，即係陪我咯，啲人陪我咯，哦即係好想人陪我咯。咁你而家會唔會想佢接你收工翻工放工嗰啲啊？想㗎，其實但係好難咯，因為佢有自己生活，我都有自己生活咯。但係咁佢俾唔俾到情緒價值你咧？如果你咁大家都互相咁忙嘅時候，都俾到㗎，都俾到嘅。都俾到㗎。重要㗎嘛？你對於你嚟講，即係要氹你啊，要照顧你啊。即係其實哇，都會幾得煩喎，做你男朋友。屌你有咩又要照顧你，又要氹你，又要俾情緒價值你，又要滿足你，係咪先？睇下呢啲要求仲多過你一啲表面睇到嘅要求喎。其實我要求真係唔多㗎，真係。又係照顧到你咯，係啊。咁你已經係一個好大嘅要求嚟㗎啦，你已經籠統晒好多嘢啦，係咪你嘅意思啊？係啊，咁咩先為之照顧到你啊？又要接你收工放工，又要係咪先？即係又要同你我點為之照顧到你啊？係財力照顧到你啊，定係？我其實咧但我點樣我都唔係好知點講，其實我哋都唔係好多，即係點講咧，我都唔係好識講啊，點算啊？即係佢要去旅行揀定餐廳啊 plan 晒行程啊。唔使呢啲我又唔使喎。係呢啲就佢做，係呢啲佢做。總之係咯。總之玩就你即係諗。即係雖然我 plan，但係佢可能會講個目的地想去邊，跟住幾多錢咁我睇玩。佢話揸車嘅啫，係話揸車去。其實佢想俾我揸，但係我好驚咯，我好驚出事咯，因為我有車牌，但係好驚。我而家都係好驚揸車。哦，即係你 F 牌嘅。唔係我完咗啦。咩啊？屌，入咗你嘅圈 ，F 牌係咩意思啊 ？Frozen 咯，凍結咗個牌，你有牌但係唔揸咪 Frozen 咯。Frozen 就 F 牌啦嘛，真係。咁你練多幾次咪得咯？係咁樣。你去日本嗰啲其實你日本先咁撚渣，你香港呢度勁撚渣咯，同埋你揸慢少會俾人 boot 到你仆街啊！香港。我就係嗰陣時日本，我好架車好似散散地咁樣，佢就中翻嚟嗰架車好似散散地。所以就冇，所以就唔夠咁揸。要我掟，跟住我好驚會唔會突然間冧咗啊？好驚咯！但係講翻正題就係，一個男仔，我覺得好睇你嗰陣時想要啲咩咯。但係即係最緊要係識照顧。最緊要識照顧。即係咁多年都冇變過。就算嗱情景題就係，如果佢好識照顧你，但係好大男人嘅唔 gentleman 嘅，咁樣得唔得？點樣先為？因為我覺得大男人呢個定義好闊喎。有咩？就係去到邊你都要報道。
報道，要實時報道啊咁樣。你去邊啊？去咗邊啊？幾時完啊？所以今日嚟做個訪問，幾時完啊？去邊度啊？同邊個一齊啊？7點嘅仲唔係啦完嘅，總之你完咗啊，7點鐘完嘅，7點鐘完嘅，7點05分就打俾你，點解仲未完㗎？呢啲，但係佢好照顧你嘅，你因為佢7點05分就去到你樓下接你㗎啦，好照顧你嘅，但係講到就係話你嘅衣着，你唔準着短裙，你一定要着樽領，係啊，哦，哇咁咁好照顧你喎，佢好照顧你喎，好照顧你喎，照顧晒佢可以剔低啲咯，照顧程度，嗰個大男人都可以相對降低啲咯。咁大男人真係唔得咯，唔得係就咁樣，但係好照顧但係你要照顧咁好係咯。我每日都有司機嚟同你接送，或者唔好啊，自己揸車嚟車我咁講啦，你唔使翻工，我養你，我俾間屋你，但係你唔準出街，你唔準同其他人出街，你淨係我出街，女仔都唔撚得。我有個 penthouse，你中意曬太陽啊嘛，你喺上面曬太陽，整個泳池俾你。咁誇張咩？有㗎，我聽有個咁嘅例子㗎，係啊。我覺得我唔得咯，真係唔得。咁好照顧你喎，好照顧你喎，好照顧你喎，你要佢有司機同你接送喎。我哋呢個陰陽講求平衡，陰陽講求平衡。唔係喎，但係真係有啲咁嘅事㗎喎，係啊。點啊？即係真係唔出街。個女仔真係唔出街㗎，但係佢最尾都敵唔過偷偷地自己出街，即係。但我想問嗰個情況，嗰個男仔具備嘅錢佢先？嗰個男仔好撚有錢啦，總之係啊，好撚有錢啦，好撚有錢啦。但係我覺得，就算呢種生活，你一開頭係覺得好爽嘅，你可能過多半年你就係啊，唔係佢都同我講佢 enjoy 㗎，但係唔係，但係即係佢 enjoy 呢一種嘅生活質素 quality of life，但係唔係同嗰個人一齊去享受呢個。我真係唔中意嗰個人。係啦。哦。咁你而家係到咗想揾暖男嘅階段定係？唔係，我不嬲都中意暖男嘅，不嬲都。咁你頭先唔係頭先你話係一開始唔同階段唔同人啊嘛？一開始可能揾渣男，之後揾暖男啊嘛，即係你而家去到暖男嘅階段。我唔中意渣男嘅，由頭到尾都係，我唔係咁中意渣男，但係可能我，譬如舉個例子就係。其實我想講個個女仔都話唔中意渣男，但係咧，其實我睇有啲女仔上嚟嘅問個男朋友邊個嘅時候，就睇佢 IG 嘅時候知道，屌仆街咪係渣男，如果一副渣男樣，屌個個都話中意暖男。等陣先，你渣男樣好難睇，你覺得我似唔渣男啊？似。唔係咯，我唔係渣男，我暖男嚟嘅。又透露得唔得㗎？我覺得即係我譬如以前讀書，我當中學拍拖，你會想我嗰陣時個 standard 係想有個人係暖男啦，之餘再加上做功課好叻，可以輔導我功課咁樣，即係抄啦，可以抄啦。OK。我温書咁樣咯，跟住去到可能讀大學又唔知希望可以成日同我旅行咁樣咯，即係有啲唔同嘅變幻條件，但係可能個 standard 條件都係想要暖男 take care。即係你而家係而家有個係暖男啦，即係。都係啊。咁你會突然間係閃電結婚嘅啲咁啊？而家。閃電。你而家拍咗幾耐啊？拍咗。好似3-4年。咁會唔會咁耐㗎啦？係咯，咁差唔多結婚㗎喎，咁真係。係啊，好似都係啊，但係好煩咯。婚嫁未啊？因為我屋企係好全，即係我即係雖然單親家庭，但係都係比較全。即係大排筵席嘅要。唔係啊，成日所謂㗎，其實係咯，好難傾，因為佢係咯，真係好難傾得到呢啲嘢就。哦。又話要唔知呢樣又唔知嗰樣，跟住即係勁煩。尤其是嗰啲家庭就比較傳統咯。我都諗緊點算啊！我覺得冇乜所謂。係咯，有冇啲睇呢條片嗰啲人點算咁快封咗盤喎？你已經係真係。點算啊？冇問題㗎，照溝啫嘛。同埋我有啲好 bad experience 就係好多我啲 friend 就係好閃電結婚之後個男仔唔珍惜佢咯。係啊，會㗎。我有單親家庭我就覺得即係我雖然係唔驚拍拖或者唔驚男性呢件事，但係我覺得對心底對結婚都係恐懼。但係最慘咧就係女仔個保存期有限啊嘛。係啊。即係你可能你而家25歲，你係講真，你再過多3年，你又唔結，咁你就好難會再結㗎啦。但係如果係咁講，即係如果你結咗婚之後，可能我而家為咗個面，即係為咗咩唔豐款性咁樣結咗婚，3年之後唔夾離婚，咁嗰個明星會又再咁啊係，其實冇乜所謂對於我嚟講，即係對於而家呢個年代嚟講，我覺得結唔結婚都係即係就算 even 你有咗小朋友，你生咗出嚟，你都可以唔結婚嘅，冇乜所謂。係啊，因為我啲 friend 好早結婚，跟住又即係有小朋友，但係後尾係性格唔啱，咪好早離婚，跟住又搞到家嘈閉咁樣。咁點樣先至可以令到你有結婚呢個念頭咧？其實我唔知啊，我覺得一日我未同我原生家庭和解，我都好難有。咁如果你咁你有陣時你唔開心啊啲好負面嘅時候，咁你會係咁？佢咪會同你仔仔俾啲要係咁俾啲負能量佢，咁佢會唔會開解你啊？佢會㗎，所以我有時都覺得佢好辛苦嘅。即係有時可能我唔知，可能翻咗舊屋企食飯，咁我屋企本身唔係咁好啦，跟住又
俾啲負能量我，跟住見完啲親戚又俾負能量我，跟住我同佢呻，佢又開解我咁樣，所以我有時都覺得係佢會開解你嘅，開解即係佢唔會淨係話係咁㗎啦，係咁㗎啦，唔好嬲啦，係咁㗎啦。唔會，佢會真係佢會將成件事將會成件事。佢係一個好理性、好有邏輯嘅人，所以佢會真係分析你，唔係喺度鳩氣你咯。即係你知道啲人話冇事啊，等陣就冇事，過幾日就冇事㗎啦咁樣。咁有冇啲好鉗嘅男仔去追你啊？好鉗啊！鉗有冇啲鉗撚啊嗰啲？鉗嗰啲即係應該咁講，鉗嗰啲我一開頭已經冇 signal 咗啦，已經冇 signal 啦。鉗都搏嘅你。我唔係 block 嘅，我係冇 signal 咯，即係我會，你知我已經覆機慢㗎啦，仲要啲戇鳩 message 咪直接即係睇完就算咯，係唔會吊住人㗎咯，即係可能有啲人中意吊住人，覺得有呢個可能係咯，有用處啊，有用處啊，我係好懶，仲要係懶於維係人際關係嘅人咯，所以就變相呢啲嘢就。咁你20有冇話而家有啲咩想搞咧？其實我係真係想認真 run 下一個旅遊 blogger 嘅舞去做，即係想做一個旅遊 blogger 或者 lifestyle。因為我以前就少啲 job，但係唔知點解24年下半年開始就好多 job send 俾我咯。即係講緊可能係promote product 啊，即係拍 reels 嗰啲。咁我就慢慢接觸剪片啦。我發現一剪片佢好快手喎。我覺得我幾有天分嘅。哇！而家成日讚我成日，我同佢出咗個 event 之後咧，佢係第一個女仔。極速好快手，大約我諗3個鐘後，我收到佢段 views 翻嚟，3個鐘內收到，好快手，好勁，好快，真係好勁，好快喎，係真係好勁。因為佢就係中意躺平，中意打機嘛，翻到屋企冇嘢做，咪就係剪片咯。係啊，我搭車會暈車浪，但係如果我搭車唔暈車嘅話，我係可以喺搭車剪埋。即係嗰條片唔係 hea 片嚟㗎喎，係有晒 effect 啊，即係我要嘅嘢，即係當然啦。我唔需要整得好靚咧，簡單你而家一個記錄嘅生活啫。但係佢做到要交貨嘅嘢咯，我覺得 OK 嘅已經係，所以幾好幾好。係因為我上半年就係即係上年嘅下半年，我就覺得咦點解好似 OK 喎，剪片都不如試下努力剪咯，跟住我剪翻。剪片你有學過定係自己喺 YouTube 學 ？YouTube 摸索咯，即係慢慢摸索。其實唔難嘅，唔難嘅，唔難嘅。我覺得唔難，但係好辛苦咯，因為我係唔識用電腦剪，我係用手機剪。但我覺得係咁，如果你做 blogger 就一定要用電腦剪。我覺得係因為你要幾個鏡頭混合埋一齊咧，唔係，你仲要可能你要自己畫啲 emoji 啊嗰啲咁樣嘅嘢。你諗怪啲嘅成條片點樣行？你咁點解你會想做旅遊？點會想去旅遊 blogger 咧？其實我覺得冇話諗做咩嘅，我純粹覺得旅遊好似係最容易去發展嘅嘢，即係你可以做產品，亦都可以做好多其他嘢。但我係諗緊我定位係咩咯？IG 其實我都而家都唔係好清楚定位，即係好似 lifestyle 多啲，但係又好少女 followers 喎。咁你有冇接過旅遊 blogger 啲嘢？我未啊，我都係接 product 為主。即係而家嚟緊就想向呢個方向發展啦。但係係咯，我就諗旅遊 blogger 其實都好難發展，即係冇話一個國家嗰咩旅遊發展局揾你俾錢你拍片唔會㗎嘛，所以就淨係開推。會喎，真係會喎。邊個國家啊？會啊。菲律賓你夠唔夠膽去啊？唔係好夠膽喎。你揾我咯。菲律賓真係去。你揾我咯。因為對上一次嗱菲律賓我唔知啦，對上一次係高雄嗰邊旅遊局咧係邀請一啲香港 KOL 啦去嗰度拍啦。咁我見到我跟住去嘅時候咧，我哋會有個 list，咁個包機票包酒店啦，咩都包。咁我有個 list 啊，咁我逐個有啲我都唔識嘅 KOL，我逐個去睇啦。其實有啲人數好少嘅喎。你唔揾我就係去咗啦，我真係嬲你。所以我就係真係會有呢啲咯。但係我覺得你嘅人數仲多我啲人咯。我真係嬲你，我真係嬲咗，我真係嬲。即係成日都有呢啲嘅喎。真係嬲啊！真係嬲啊！屌，係啦。如果你之後咪都可以揾我咯。其實你之後揾我啦，好啦，我唔嬲你。係啊。我而家唔嬲啦。咁但係即係之後嚟緊就係想呢個發展。係啊，我係想主力發展。試下去下啲好撚特別嗰啲地方，即係可能譬如伊拉克啊。我想去伊拉克北韓嗰啲㗎。北韓啫，但北韓你做唔到㗎啦。北韓因為佢一定唔俾你影相嘅。影相嘅，係啊。所以啲好少人去嘅地方，古巴啊，夏灣拿嗰啲係嘛？係啊，即係越。咁你唔同你仔仔去美國嘅？有冇？我未去過美國啊。同仔仔去美國睇 NBA 打開籃球人都會想睇 NBA 㗎。因為佢話唔知咩用 NBA 唔知咩時間好難就，佢又開季又成，跟住又話簽證好難搞。超唔難嘅你。咁第一咁佢 NBA 開季佢都開季，同一時間㗎嘛。時間㗎。係同一時間㗎嘛。季就冇時間㗎咯喎，咩夜晚又要練波啊，唔知做乜啊，又要打波咁樣。咁等退休先去啦咁。係咯。哎呀，我都好想睇 NBA，我想睇 Curry，我覺得 Curry 好靚仔。Curry 正啊，係啊。即係識 Curry 同埋 Luka 咯，冇啦。好。好喂，咁好多謝啊，今日 Derek Rose 上嚟我哋嘅接受我哋訪問啊，接受我哋卡巴贊助嘅 J Daily 感情台嘅訪問啦。咁啊都好多謝卡巴就贊助我哋呢個感情台嘅訪問啊。係啦，咁好，咁就下次再見大家。再見大家。
跟住之後你要再咁樣拍啲拍佢，拍鳩佢。